喂，起身啦，起身啦！整親條頸添。好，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William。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瞓矮頸。好啦，好多時有朋友嚟接受物理治療啦，佢會同我哋講咧，佢夜晚會瞓醒覺嘅時候咧，條頸會頸緊膊痛，喐唔到。咁其實呢個涉及咗兩個層面嘅嘢，一可能係肌肉，第二樣嘢係可能關節嘅錯位，令到嗰個隻頸椎嗰度喐唔到嘅。好，咁今日咧教大家一個簡單嘅方法，希望有助幫助到大家緩解翻你個瞓矮頸嘅問題啦。咁當然啦，如果做完之後咁咧有改善就最理想嘅。如果做完之後咧都未有好嘅改善嘅咧，咁就要揾翻你嘅醫護人員，譬如話你嘅醫生或者你嘅物理治療師啦。咁而家咧我同大家分享下個動作點做咯喎。咁咧呢個動作咧涉及咗兩個部分嘅。咁但係第一樣嘢咧，我哋咧先要處理好我哋嘅關節嘅對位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上一次一條片關於齒輪運動，因為齒輪運動咧可以令到我哋嘅脊椎骨啦同埋我哋嘅四肢嘅關節咧對翻位咧，減輕咗因為整親瞓矮頸之後咧肌肉繃緊嘅情況。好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條片啦。跟住嚟教大家做一個動作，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咧就將個人咧瞓平喺張床嗰度啦，有個小嘅枕頭。咁咧記住都係喎，呢個枕頭咧啱啱喺一個後枕骨嘅位置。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將個頭咧少少微收下巴，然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兩隻手，我哋撳一個咧喺我哋隻手揸住拳頭嘅時候咧，呢度咧喺個尾指後面咧有個位置會突咗出嚟一嚿仔嘅。咁我哋咧就撳呢個位置。跟住咧，我哋微收下巴嘅時候咧，將個頭咧好放鬆咁樣兩邊喐動，由小幅度去到大幅度。OK， 係啦。咁呢個動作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咧將我哋個頸椎擺啱位嘅時候咧，喺一個正位嘅情況下咧，我哋就可以做解翻鬆我哋嗰個頸椎關節受壓嘅地方或者卡住嘅地方。第二樣嘢咧，我哋撳呢個反射點嘅時候咧，可以令到我哋咧放鬆翻我哋頸部嘅肌肉。咁第二咧，我哋由小嘅幅度去到大嘅幅度咧，咁我哋咧每邊大約做左到右腳一次，我哋做15次度啦，咁我哋就可以處理個問題。當然呢個位置撳呢個反射點，但係你要撳3至5分鐘。好啦，如果你發覺做完之後咧個效果未係最理想嘅話，或者可能嗰個感覺反應唔係太大咧，咁麻煩你做埋另外一邊，都係咧我哋揸住個拳頭，呢度咧有個位突咗出嚟嘅，咁我哋就用隻手撳住佢3至5分鐘，咁咧呢個動作咧就可以幫到你嘅瞓矮頸嘅問題咧嘅頸關節嘅卡住啦，咁同埋咧頸肌肉嘅緊張嘅。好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可以留意同埋試啦、鎖地啦，咁如果你哋有任何有興趣嘅題目都可以話俾我聽，咁我哋喺下條片見。